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好多人一見到畫面呢啲食材，一定唔會陌生，因為好多人都應該知道呢啲係霸王花。呢嚿係咩啊？燒豬骨咯。咁呢個豬展肉，因為燒豬骨個味都好濃啊，搭一搭個味道出嚟。南杏啦，呢個湯水咧個作用就係清熱同埋潤肺噶啦。阿媽廚房。燒豬骨點樣賣法？碟碟咁樣賣嘅，30蚊有5條，又可以叫做係平民湯料。霸王花我都之前條片係介紹霸王花湯水嘅，大家買嗰時一定要睇清楚。返學嗰度係綠色，擺喺度嗰時或者佢喺袋攞出嚟嗰時，真係要用你個鼻認真去聞一聞攻鼻嘅氣味。呢啲係冇乜，咁呢啲先至為之靚嘅霸王花。點解會有攻鼻氣味呢？因為驚有硫磺屈過。呢紮霸王花咧就我擺咗好耐啦，大家可以拼一拼個色水，可以分別到唔同，走晒啲綠色，剩翻啲黃嘅，作發發地冇咁，所以咧呢啲咧你就唔好要啦。咁啊，帶起一件往事咧，就係以前我老爺咧就係開燒豬鋪嘅，幫人燒豬嘅，唔係燒臘店，50年代已經開噶。佢哋喺鋪裏邊地下掘咗一個圓形天井咁嘅坑，用啲磚砌邊，燒豬翻嚟之後用鹽、五香粉之類醃咗，風乾咗之後跟住去燒啦。咁我哋最中意愛嚟煲湯、煲粥啊咁咯。咁啊，佢哋成日話下火喎，唔好講話下唔下火，嗰啲味道係好濃噶。咁而家啲人啊，梗係驚三高，夠膽買翻嚟。老實講，如果你燒臘鋪嗰啲例湯咧，咁啊你自己諗一諗啦嚇。我哋要煲啲熱水，等佢出一出水先，出咗啲肥啦、鹽分、調味料啊，走咁啲出嚟。有個網友曾經話霸王花係曇花，查實唔係嘅。霸王花、火龍果嘅花同埋曇花，雖然大家都係仙人掌屬嘅植物，但係咧佢哋只不過係近親，就唔係曇花嚟。3樣嘢係完全唔同花嚟。洗霸王花，驚佢唔乾淨或者有陣味，可以咧用水浸一浸佢，浸嗰啲水唔係好污糟，浸軟佢個。你可以切一半，啲細路哥唔食啊，我就唔切落，成條擺落去，一定要成條咧易夾啲嘛。睇下有咩嘢污糟嘢走出嚟先。呢嚿燒豬骨都好似冇乜喎，做咩過一過熱水咧係穩陣啲嘅。咁我夾起呢嚿先，熄火浸一浸佢。清理黐住嗰啲豬毛啊之類啦，呢啲可以搣走佢啦。如果你話想湯清嘅，咪起咗佢咯，你冇所謂啦，咁咪有得片。點解你唔起呢啲啊？啊，呢根嚟嘅，有膠質啊，留翻佢好啊。首先落咗啲南杏落去，大南杏嚟嘅，浸到佢軟身嘅咧就得噶啦。嗱，摸下個底冇沙噶，咁啲水就唔要啦。嚟，我哋落咗嚿豬骨嚟熬下先，同埋兩嚿肉。呢塊陳皮咧，你可以落，可以唔落。如果你驚霸王花涼嘅喎，都係落塊陳皮好啲喎。咁啊，你就落。
啲燒豬骨咧雖然深啡色，但係可以睇到啲湯係奶白色。加入霸王花，咁浸霸王花嘅水咧就唔要噶啦。基本上係煲好噶啦，過一陣間先再煲翻滾佢先飲咯。見到咧係冇乜油噶吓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嘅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